以下節目有少量不當行為，敬請家長留意。世上磨練多少，男兒一生要幾次撞到失望與心照？我有無邊毅力捱盡困難考驗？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永不自厭。丈夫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少，大丈夫一生要幾次落魄失望與心照，冷雨狂風歷盡人格更光耀，立地頂天看似心裏許諾夢不切要。暫時未有不愉快事件發生。阿靜，你喺邊啊？刮緊料啊！喺邊度刮料啊？梗係有料地方刮料啦，唔通喺廁所咩？點解成朝都見唔到你翻嚟嘅？有冇見過啲賊仔又賊到俾人拉？我未見過。喂，你講咩啊？我收唔到喎喺度。喂，做咩嚟？同 control 講，我哋而家貼啦。等杯茶你先同 control 講嘛，呢叫偷 star。你學堂先冇學過。亨哥！喂！早晨啊，晶。早晨。今朝我哋又講起你啊。講我哋咩衰嘢？梗係講你威水史啊！話你辣手神探啊嘛，叫大佬整啊，我徒弟。早晨，師兄。早晨。有幾辣手啊我大佬，我得你3成半啫喎。我就係嗰3成半好嘅，俾你學晒啲其他你又唔學我真係鬼馬，你真係甩你。學你啊大佬！哇！呢兩杯凍飲消暑啊喂。唉，想話唔老都唔得，行2步就出汗啦真係。你咁快腎佬，你幾時腎到咬糧啊？我就想等呢一日仔細老婆亂啊！我自己讀得書少啫，我想個仔讀大學噶嘛，就算做到死我都做到咬糧。你使唔使就自己死啊？咬糧啫嘛，咩咁大把啊？你而家過45歐啦，你要申請邊個唔俾你啊？啊！喂，呢條友，我哋有個人都型添，點稱呼啊？樂昌成，叫我成得啦。曲道正，重案組嗰邊。啊，大佬淨係我哋環頭咧，響晒朵㗎。有機會跟住學下嘢。嗯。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唔使驚㗎，要替佢阿姐代你替咯。今次無論點樣都好啊，一定要幫佢爭取到居港權㗎。我哋輪住睇頭，下一個，好就俾你啦！允叔，差唔多夠鐘開工咯喎。唔係，仲有5分鐘。我知，但係頭先我偷 start 啊嘛。你行先啦，我啜多兩啖跟住你。開工先。咦？去金魚佬嗰度收風啊？有2支黑星魷魚腩問過嚟。
不過未知做乜嘢，過兩日先知。正啊，喂，借住2萬銀嚟。好啊，撳俾你。不過要分期還嘅喎。冇問題啦，我同你咩得計啊？你話唔還啊，我都唔敢追啦。多謝。唔使，唔係有事係嘛？唔係，我老婆生日，我買粒鑽戒嚟氹佢啫嘛。哇！咁重手咪成卡幾？你又好啦，有得氹。我啊想買粒氹銀，都冇人俾我氹。你都可以買嘅，不過你唔買啫嘛。收線。千祈唔好做啲過激行為。霍議員，係政府逼我哋咁激動嘅。如果我哋覺得政府係唔講道理嘅，我哋更加要講道理。而家普通嘅市民已經唔支持你哋嘅，如果你哋再搞事，政府更加有理由為咗公眾嘅秩序，強迫遣返你哋。我霍天良向大家保證，一定為大家爭取到合法嘅居留權，直至最後一個人留低為止。呼籲大家保持冷靜。我哋要保障我哋得到合理嘅權益同埋合法嘅人權嘅，大家放心。我哋要求入境處長保證我哋唔會被逼遣返，如果唔係我哋就唔俾佢走。俾佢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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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增援啊！得啦，煮多啖得啦。唉，飲到成肚水都唔知點跑。唉，一輪盡唔記得帶錢添埋燈。唔好扮嘢啦，後數啦，行啦。今日多謝咯喎。增援，喂，唔好跑咁快啊，因住狗啊！
太老婆。我係得阿峰一粒仔，佢爭取居留都係為咗想照顧我嘅啫。放心啦，王伯，阿峰應該冇事。阿妹啊，你做咩啊？唔舒服啊？面色咁差嘅嚇？冇事啊。醫生，我個仔住啊！醫生，你係咪黃子峰親人啊？係。佢腹部中槍，流血過多，對唔住啊，我哋已經盡晒力㗎。係嘅，處長，我會盡快徹查呢件事。明白，明白。你哋有冇人唔明白？原來你全部都明白，就只有我唔明白。點解我哋嘅手足會向一個手無寸鐵嘅示威者開槍？啱啱我同處長通電話，佢對呢件事非常震驚，叫我成立專案小組，盡快交份詳細嘅報告俾佢。兩人3日寫份詳細嘅報告，會唔會好趕啊？我哋盡力而為啦。咁就3日啦，我應承咗處長啦。喺我記憶，自67年暴動之後，有示威群眾同我警方發生衝突，造成傷亡，今次係第一次。點解喺我哋環頭裏面發生呢？如果罪名成立，我哋嘅手足會被判誤殺，最高刑罰係終身監禁。張啊，佢嘅家庭背景係點？佢有老婆，仲有個12歲嘅仔。咁佢以往嘅 report 咧？佢試過濫用暴力打過犯，俾人撲過。而家所有條件都對佢不利。喺在未有結果之前，我相信我哋嘅手足係清白嘅，所以我哋大家對外嘅立場係一致，明唔明白？Yes sir。你哋未經批准喺度聚集係犯法嘅，請你哋立即離開。我哋全部都係目擊證人，而家集體報告，所以唔算犯法。而家要求見你哋嘅指揮官。見指揮官，見指揮官，見指揮官，見指揮官。喂，東南警司。董 Sir，董 Sir。你好，區議員霍先生，我代表呢班爭取居港權嘅人士，要求你哋警方對槍擊事件作出合理嘅解釋。合理解釋，合理解釋，合理解釋。我謹代表警方對今次不幸事件表示遺憾。我哋已經成立咗專案小組徹查呢件事。我哋而家要求警方公開道歉。公開道歉，公開道歉，公開道歉。喺再未有調查結果之前，我哋唔可以判斷邊一方面需要負責任。如果係同事犯錯，佢當然要受到紀律處分。但我亦都唔排除向在場示威者，包括死者，提出起訴。仲有，你哋咁喺度聚集，只會影響我哋嘅調查工作。有冇搞錯啊？各位證人，我相信喺我哋當中一定有人目擊整個槍擊經過。我希望嗰個人可以企出嚟，為死者討回公道。我見到，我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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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見到啊！我都見到。我當時見到個差佬揸住警棍，見人就打，好似發咗癲咁啊！佢追住阿峰嚟打㗎，阿峰咪係咁就係咁走咯。之後個警察就攞支槍指住阿峰，跟住我聽到嘭一聲，阿峰就瞓咗喺度啦。我唔知㗎，我當時咩都睇唔到㗎。雖然我係咩都睇唔到啫，但我認得個差佬㗎。佢上個禮拜同阿峰咧喺遮打花園嗰度咧，佢哋嗌過交㗎，一定係公報私仇。係，我的確聽到槍聲，行到過去，見到葉坤揸住槍對住死者，而死者亦都瞓低咗，流咗多血。
真係冇陰功，生嘅時候唔可以留低，反而死咗先至可以留低。希望呢件事可以平反到。郭議員啊，靠晒你噶咯喎！唔好咁講啦，幫你哋做嘢係我責任嚟嘅。至於居港權嗰件事，我唔保證同大家爭取到，但係放心，我一定盡力同政府交涉。今次呢件事對大家爭取居港權可能都更加有利，因為政府唔多唔少都會讓步，所以都未必係一件壞事㗎。咩唔係壞事？搞出人命啊！點會唔係壞事啊？你覺得死人係好事咩？對唔住啊，霍生，佢哋係爭取佢哋應該有嘅權益，根本就唔應該有任何一個人犧牲。既然而家有人犧牲咗，我哋只有更加團結。喂，做咩？出聲嘅？冇事啊。等下先，醫生擔心喎，坤叔一定冇有事㗎。係啦，坤叔啊，平時連蟻都未踩死㗎啦，佢點會開槍打死人啫？夜啦，早啲翻去唞啊！你翻去先，我等坤哥。真係冇擔心過。翻嚟啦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。你有冇搞錯㗎？我屋企咁亂嘅。你老妹仲識幫我手執下屋啦？睇下你似咩？你當唔當呢個屋企嚟㗎？講咩啊？我講咩啊？由朝到晚淨係陪住佢，即係示威遊行。今晚新聞係出晒位㗎，示威咪有錢㗎，個仔你唔使理㗎啦。我唔理，我唔理個仔理你㗎嚇。而家邊個個個月揾錢翻嚟養起成頭家㗎？算啦。使唔使咁講嘢啊？小句喺面數我，你以前使我食我啊，有冇計過數啊？以前啲嘢攞翻出嚟。我而家冇錢啫，唔係代表而家冇啊嘛。你收聲居港權。媽咪，你講收聲啊！係你啊，嘈聲個仔啦，飯又唔煮，啲咩媽咪嚟㗎？聽到啊？嚟，抱一下。睇見你兩個眼冤㗎。我費事同你拗啊！不如你嘈啊！對唔住啊，阿姐，都係因為我搞到你同姐夫嗌交。關咩事啊？我哋兩個不嬲都係咁噶啦，嗰日唔嗌交啊，嗰晚瞓唔着覺。咁點解當初要結婚嘅？點解要結婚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嗰陣細個啩，見你姐夫出嚟行好似好威咁，咁啊傻下傻下咁啊跟咗佢。而家就知啦，咩叫自己攞嚟煎啊？咩叫自己攞你煎啊？即係自己攞嚟煎啊，傻妹。其實姐夫都未咁衰啫。哇！橋島飲吹飯飯蒸，啲咁嘅老公仔喺邊度揾啊？總之一句講晒啦，你見到佢咧就當佢透明咁就得㗎啦。家姐啊，做咩？不如我翻上去先啦。點解？以前阿爺未死就話啫，而家爺都死咗咯。你一個人喺上面，我好擔心你㗎。我都大個啦，自己又識照顧自己，況且香港啲生活我又唔係咁習慣。點會唔慣啫？住住下就慣㗎啦嘛。阿姐啊，我唔想你咁辛苦啊。阿妹啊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嗰陣阿爸要申請阿媽落嚟，或者可以帶我哋其中一個。嗰陣阿媽話你細個要帶你落嚟，我幾嬲啊！我唔睬你，
自己匿埋喺房嗰度喊咗幾日幾夜，跟住你同阿媽講話你唔捨得阿爺，要留喺上面嗰度陪住佢。我知道㗎，你專登讓我嘅。阿姐，由細到大都係你讓我，我約翻你一次好應該㗎。你謝阿姐，阿姐知道㗎。你今次咁辛苦落到嚟，阿姐真係好想好好地照顧你啊！唔好再分開啦，好冇？阿姐。喂，出嚟啦，出嚟啦！葉君先生，我想問下咧，當時嘅情況係點㗎？件事究竟點發生嘅咧？呢條死真係未有個過節嘅咧？喂，你個手攞咩㗎？喂，忍咩啫？返屋企啦！收！猛問我做咩掹支槍出嚟？嗰條友癲㗎！阿晶，你信唔信我開槍殺人？我唔信你，我就唔會陪你坐喺度。當時嘅情形好混亂。啲人衝散晒，突然間有個後生仔轉身望住我，佢對眼好兇，仲揸住把刀衝埋我度。我警告過佢，但佢唔聽。我掹咗把槍出嚟，砰！原來我已經開咗槍。我真係唔想開槍，我真係殺咗人，我真係殺咗人啊！真係殺咗人啊！阿靜，你冇殺到人啊！你開槍為咗自衛啫。喺警察手執裏邊，如果生命遇到危險，係有權開槍保護自己。但係當時嗰條友真係攞把刀衝過嚟啊！點解喺現場又揾唔到把刀？一定係有人收埋把刀，一定係有人知道真相唔講出嚟。你聽我講啊，坤哥，如果有事，我當初跟你嗰時同我講過，真相係一定會出現。我會等到個人咩？你會等到，我陪你等。阿姐，唔使講嘢啦，我今日出嚟陪你飲酒嘅。啊！仲有阿晶，我問你借錢氹我老婆，其實因為我老婆出邊可能仲有第二個男人。成晚都邊度嚟呀？慢慢。飲到咁醉。打電話俾你又唔聽電話，走。飲，發生咁大件事你仲喺度飲酒？啊，坤哥，夠啦，今晚飲夠啦，啊冇飲，夠，聽晚早啲上嚟陪你飲嚇，早啲打。嫂啊，我走先啦。你飲夠未呀？你而家打死咗人啊！你仲咁得閒走去飲酒？我知啊，但我唔飲酒瞓唔着㗎嘛。飲死佢啊！第時你俾人告啊，冇一份工，連公積金都冇埋，你叫我哋點算啊？我而家同你講嘢啊，你仲飲？
差佬咧，好似有心對冧佢。佢梗係有心殺死阿峰㗎啦！你識佢嘅咩？我哋同鄉嚟㗎。哦，你同鄉嚟嘅。係啊。咁你實見到警察點對冧佢係嘛？喂，關你咩事啊？喂，梗係關我事啦，我係記者嚟㗎。如果我將呢個事實報導出嚟咧，對你申請居港權咧，好有幫助。乜你真係記者嚟㗎？成個人都係記者，睇下知啦，醒目仔。嚟，正口。喂，我有火，嚟，嚟。點啊？係咪好順流啊？谷 Sir， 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阿 Sir， 你唔係教書㗎，阿 Sir 係嘛？喂，係啊，我以前真係教書㗎，呢啲我啲學生嚟㗎，而家做差人啦。哦，原來你係警察嚟嘅，仲有扮記者氹我哋講嘢。喂，大佬，你聽我講。谷 Sir， 你唔可以咁做嘅喎，呢件事已經交咗俾專案小組去跟，你私自去查係唔啱規矩嘅。邊位啊？你教我做嘢啊？我哋身為警務人員係唔可以知法犯法嘅。警察嚟啊佢，走啦！警察冇個好人㗎。靚仔，下次喺街頭見到我，你街尾好走。我見有鑊飯嘅。阿成啊，你覺唔覺得你咁做好似多事咗啲啊？譬如權查呢單案，將來啲證人如果上到庭同法官講，只要俾人覺得坤叔想間接騷擾啲證人，咁樣做會對坤叔更加不利。我諗我唔可以支持得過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聽日當差啊？葉坤呢單 case， 我咪已經成立咗專案小組去查咯。如果得閒冇事做咧，就出去同佢捉多個賊，破多幾單大案。我覺得坤哥呢單都係大案喎。Shut up！ 總之呢單 case 你唔好再插手啊！如果唔係你好似葉坤咁樣，可能咬唔到長糧㗎。Understand？ 喂，你做咩啊？冇，頭先好似聽到人嗌你喎。喂，係咧，你咁樣撲個大佬證，唔驚佢揾你算賬？我哋警察嚟㗎，如果驚啲賊揾我尋仇嘅，咁我哋咪唔使捉賊啊？係就係，不過事實只有係定唔係，冇不過㗎。但係聽講當時嗰條友好似揸住把刀仔喎。刀仔嚟啫，又唔係槍。話到尾，坤叔都唔應該開槍啊！做咩你哋？大家冷靜啲。教刀嚟嘅啫，都要掹槍啊！收檔靚仔。大佬仔，你個嘢，O記班手足話咧低調啲，俾人知道好大鑊。放心啦，有用嘅咩？當時嘅情形好混亂，我見到有個後生仔，佢隻眼好兇。我警告過佢，但佢唔聽，我亦掹咗把槍出嚟。我聽到有個女人尖叫聲，跟住砰一聲，原來我已經開咗槍。唔好亂講嘢啊你！精嘅咧，你當嗰人咩都睇唔到，知道未啊？我哋唔知你住喺邊㗎，總之你家姐有個仔嘅。如果你想一家人平平安安嘅話咧，你講嘢小心啲，知唔知啊？走。差人，
20年都係得嗰條柴，你而家殺咗人啊！如果真係連份工都冇埋，你話我哋兩隻乸點算啊？水姐，你做乜嘢啊？係咪想嚇死老豆啊？做乜啊你？自己唔爭氣就唔好揾個仔嚟出氣啦！冇鬼用嘅你，就連份工都冇埋啦！你話我哋點算啊？喺度嘈乜嘢啊？我又未俾人炒魷魚。去邊啊？我死啊！你唔入得喎。冇事啊，你翻出去先。 Yes sir。坐。咩事啊？董 Sir， 我想同你講，我哋做差人好慘㗎，有咩行差踏錯都俾人啄死。公眾對我哋要求高啲，就唯有靠我哋自己做好啲啦。做好啲都冇用啊！外邊啲人而家挑剔我哋，我哋做前線嘅真係好大壓力㗎，董 Sir。其實你入職之前，一早就應該知道份工係有壓力㗎啦。但我諗唔到，我哋會孤軍作戰。呢啲只係你嘅錯覺。起碼我同你同步，積極咁面對單 case 啊！而家出邊冇人體諒我哋啊！我哋做差人嘅出邊咁多陷阱，萬一踩落去都唔知點算。能夠做到咬糧，真係可以燒炮仗。其實只要我哋問心無愧，盡忠職守，根本唔會有問題㗎。我都問心無愧，我都盡忠職守，但我一樣冇好下場。如果我俾人裁定非法開槍，我乜嘢都冇晒㗎啦，董 Sir。其實呢單 case 仲未上庭，你唔需要咁快下武斷咯。而家把刀揾唔到啊，我咪好似俾人判咗死刑咁咯。董 Sir 啊，我唔係第一個，我諗我都唔會係最後一個。我希望董 Sir 你諗辦法修改下開槍嘅指引，如果唔係我後邊嘅手足好似我一樣受害㗎啦。好，你嘅意見我會同上頭反映。你坐，我聯絡你個頭，慢慢同你再傾。唔使啦，董 Sir。我諗你哋幫我唔到，我要靠自己。係，耀坤，喂，我係董立恒，被停職警員耀坤，情緒唔係好穩定，啱離開我 office， 有手足見到，即刻同我留住佢。張小姐，請問你當日係咪見到警員開槍嘅經過？冇啊，我咩都見唔到㗎。咁點解槍聲之前你尖叫？而你望嗰個方向就係當日事發嘅地點。阿 Sir， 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係咪有人威逼你或者恐嚇你唔俾你講啊？係你唔使驚，我哋警方會保護你。我真係好需要知道個真相。阿 Sir， 我講咗我咩都唔知，我求你俾我走啦。坐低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唔係女仔，我就罰你。對唔住，我真係好需要知道真相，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啊？阿叔，你我今日當家。咩可以復職啊？我今日當家。大佬先，帶張豪仔嚟啦。唔該。豪仔，坐。哦。鄭叔叔啊，我爸爸咧係咪就喺度做嘢㗎？係啊，你爸爸我做咗多年，因為成間差館個個識佢，而且好尊重佢。哇，原來爸爸咁叻㗎！等我哋大個嘅時候咧，都好似爸爸咁做個好警察。呢一個細路仔就開槍殺人嗰個仔，今年12歲，啱啱升中學。如果佢爸爸被控收不開槍而導致他人死亡嘅話，佢可能要坐20年，甚至乎終身監禁。唔會㗎，我爸爸係個好警察嚟㗎，佢唔會坐監㗎。咁就要睇佢口供。你哋口口聲聲話爭取居港權，無非都係想一家團聚。你哋就有爭取自由，
但你係剝奪人哋嘅自由。如果你唔將真相講出嚟，你等於拆散佢家庭。你自己諗下。當日阿峰手上的確係揸住把刀。坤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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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坤叔。坤叔，坤叔，你唔好行埋嚟。坤叔，千祈唔好亂嚟，有事慢慢講，俾翻把槍我先。冇用，你而家講乜嘢都掹唔翻嘅。點會掹唔翻啫？你唔怕同我講啊？我會盡力幫你嘅。你點幫我啊？而家只有死，只有死先可以啊！你幫呢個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你咁做。我係差人。差人？我都係差人嚟㗎！我當咗20幾年差，我救咁多人，一到救你哋自己都救唔到。20幾歲就當差，到而家淨係得一條賊。我以為我要再當多幾年，就可以攞份退休金，做啲生意細，過埋呢一世。點知我而家俾你做，而家連份退休金都攞唔到啊！即為護法紀，而家法律點幫我啊？而家單案都未上庭，就算你係俾人定咗罪啊，咁都唔使死㗎。你講咩呀？我而家只有死，先可以保得住份退休金。將退休金俾我個仔，留俾我老婆，留俾我個仔。唔好啊，坤叔！即係話當時你見到死者係攞住把刀去吉個差人係咪？嗯，係我親眼見到㗎。咁即係話你個尖叫唔係見到把槍，而係見到把刀。把刀去咗邊呢？我哋現場揾過，揾唔到。因為有人收買咗佢。係咪今日圍住你3個人？你肯唔肯出庭作證，做我哋警方嘅證人？七人之槍唔係我哋咁用啊！用你持槍自殺，會令到你萬里，我唔可以咁做，我唔可以令到你。你做乜嘢？
我爸爸係咪死咗啦？點解會死㗎？老豆啊！老豆好勇敢，佢捉咗食魚到魚。而家你幫爸爸打咗啲爪喎，爸爸，你醒下啦！你定叔叔唔啱我，你遲咗。你好衰㗎！還返爸爸俾我啊！還返爸爸俾我，你冇救啊！結果啊！經過我哋深入調查同埋目擊者口供，我哋已經掌握到足夠證據，證明我哋嘅同事葉坤係合法開槍嘅。至於佢不幸自殺身亡，我哋警署上下同事，包括我，都深表惋惜。跟住死者嘅身後事，警方會諗住點樣安排？